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咁啊，現時咧我哋就樓盤就睇完啦，咁啊過翻嚟沙溪呢邊分享翻沙溪嘅一個配套俾翻大家去睇翻。咁啊，今日咧就分享翻呢一個比較特色嘅一個甜品店，咁啊叫做龍寶嘅。我而家位置咧就喺龍穗呢個位啦。咁啊後面咧後方就係龍穗菜丁街市，係啦，菜丁龍穗市場啦。咁啊衣食住行全部都有。入面嘅話咧就會有新鮮嗰啲海鮮，即係我太太咧就會經常係喺呢個街市度買餸菜嘅。跟住咧隔離咧就係嗰個夜夜粥店，夜夜粥店就沙溪比較有名嘅，叫做夜夜粥城。以前就開喺村入面嘅，就喺龍穗村入面嘅。咁我呢邊過翻過嚟咧，嗱見到呢邊轉翻出去咧，就係可以去翻嗰個龍穗嘅一個服裝城。龍穗服裝城有名做服裝，有好多衫褲鞋襪賣嘅咧，就呢邊穿翻入去就可以嘅啦。咁我今期咧我就分享翻即係呢一個傳統嘅甜品店，係啦。呢一度嘅甜品店咧，我哋僆仔嗰陣時咧就由細食到大。有咩傳統嘢咧？佢有芝麻糊啊、杏仁糊啊，跟住咧或者花生糊仲會有咩咧？有龜苓膏啊、涼粉啊，有燙菜啊，仲會有炸嘅嘢。炸嘢咧有咩食咧？有鹹煎餅。譚州有冇鹹煎餅啊？秋有啊。譚州有鹹煎餅係咪啊？沙溪鹹煎餅帶大家食。跟住仲會有咩咧？有炸辣椒啦，炸嗰個叫做以前有番薯啦等等嘅。咁我喺龍穗村嘅一個波場入面嘅。以前我哋僆仔嗰陣時就會踩單車過嚟，咁我呢一度嘅生意咧，亦都係好多街坊做街坊生意咯。入面以前咧就係龍穗夜夜粥城，夜夜粥城就喺入面嘅。以前我哋僆仔嗰陣時亦都係會係去龍穗粥城去食嘢或者係食宵夜啊。哇！陳皮咁多陳皮，好貴嘅嗰啲。嗱，哇，6點啦。5點半時間，你睇下咁多人，不過我哋就要揾個位坐低先，因為好多人，你睇下抽啫。呢兩個好似為我哋而設嘅。呢兩個為我哋而設，坐喺度咯。係啊。坐喺度等啦嘛。佢有咩食啦？影俾大家睇下。嗱，嚟呢度。鹹煎餅同炸辣椒。炸辣椒、鹹煎餅，嗰個係豆腐花。有嘛？係啦，我哋好多人等下位先，係啦，等下位，跟住再分享啦坐喺度等。OK， 等下先，等陣再點嘢再同大家見面。OK， 咁我哋就點齊嘢啦。嗱，咁有點咗2個甜品啦。咁其實咧，我經常嗰個芝麻糊嗰啲都好好食，但係咧佢時間比較夜啦，佢就賣晒啦。咁我哋就點咗一個涼粉，一個豆腐花，跟住咧就點咗啲燙菜啦，同埋腸仔、魚蛋蘿蔔，跟住仲會有炸辣椒、炸呢個翼，跟住仲有鹹煎餅，係啦。嗱，幾錢？俾大家睇睇，沙溪嘅消費咧就好平，一個甜品咧幾蚊咯，龜苓膏6蚊。糖水呢啲都係5、6蚊，番薯糖水鮮奶窩蛋跟住山水豆花山水豆花4蚊，咁涼粉加奶就5蚊，芝麻糊呢啲都係5蚊，5蚊杏仁糊、芝麻糊、綠豆沙、西美露跟住紅豆西美露奶茶燒仙草跟住仲會有頭先講到涼粉粟米羹跟住腸仔、魚蛋、豆卜。跟住鹹煎餅、番薯煎堆、炸辣椒，係啦，跟住仲會有蜆粥食嘅，跟住仲會有呢啲眉豆糕芋頭糕雞翼跟住仲會有呢啲燙菜，呢一列就係燙菜跟住仲會有嗰個酸辣粉同埋麵、雲吞番薯炸番薯呢啲。但係我哋夜啦，6點嚟到就基本都冇，
啊，咁我分享下食嗱呢個。以前咧，我哋細個咧窮嗰陣時咧，可能爸爸媽媽俾1-2蚊我哋咧，就會過嚟買一個鹹煎餅。鹹煎餅係我哋童年嘅味道。以前咧就係5毫子一個啊，或者1蚊一個。咁啊，依家咧就係升價去到3蚊一隻咯。嗱，鹹煎餅，我就同阿秋兩個人share 下。咁啊，食燙菜咧要加辣椒，呢啲都係靈魂。大個咗之後咧。大家等等睇下即係會唔會有皮皮聲？啊，買到耳啡啡聲啊嘛，即係辣得滯啊嘛。其實廣東人唔係好食得辣。鹹煎餅，搣開佢啊，中間係脆嘅。哇，聽到聲味。薄薄聲。嗱，鹹煎餅，以前細個味道。啊，唔知大家食過鹹煎餅未嚇？大家食先啊！俾你試下同坦洲睇下有咩唔同。俾阿秋試下。坦洲都有鹹煎餅嚇。童年嘅味道。即係以前細個僆仔嗰陣時冇錢啊，好難買到快樂，可以食得到一個鹹煎餅就係我哋以前嘅快樂。大個咗之後咧，稍為叫做自己有能力。可以買翻以前童年嘅快樂，但可能個快樂咧，未必係以前童年嗰陣時咁快樂。即係唔知你覺唔覺，人大個咗咧，雖然你可以擁有嘅嘢多咗，但係你未必可能會好似以前細個嗰陣時嘅快樂咁多同埋咁滿足。好食啊？好食。餓唔餓啊？餓。要幾點啊？唔要啦，入夜啊！而家啲人都走咗啦。等我食埋呢個先，再食其他。一個辣椒，入面咧有魚肉。食過嗎？食過，我屋企攞嚟煎㗎。煎樣辣椒咧都係炸辣椒。係啊。試一啖啊！秒變美食博主。美食博主，啊，擠咗出嚟先，擠咗佢，擠晒出嚟先，包翻佢。少少。有辣椒味啦，已經。打耳球。係咪以前嘅味道？OK 啊。好乾心啊！佢一定好正。試一少少先嚇，因為費事大家睇咁耐，等太耐。大家都肚餓。睇到肚餓啦。嗱，我點嘅係涼粉，涼粉加奶，傳統食法。你食完辣嘅，跟住食呢個咧，真係好爽，透心涼。好食到韌腳。小時候的味道，4蚊可以買到而家嘅快樂。以前4蚊，基本上可以買幾碗啊！以前我哋有錢1蚊，有錢咧就可能選擇唔可以食咁多。以前可能食得到鹹煎餅，就食唔到辣椒，食唔到辣椒就可能食唔到呢個。因為你金錢有限啊嘛。嗱，呢個咧就係豆腐豆泡，哇！係點咗少少辣椒，哇！OK， 其他嗰啲咧我就唔知。嗱，魚蛋，攞個新嘅牌子啦，呢啲魚蛋，跟住呢個海膽。其實我哋仲點咗燙菜嘅，跟住腸仔，以前就好中意腸仔、魚蛋、豆包，必點嘅3劍俠。跟住燙菜中意食咩食咩啦。跟住咧佢就好多濃稠嘅醬點住，哇 ！OK，
係啦，咁我如果中意食特色嘢，想要了解更多中山嘅美食或者中山沙溪呢邊嘅一啲或者生活方式啊，咁我可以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嚇，留意下我 Jackie，咁我下期我可以再分享翻其他沙溪嘅一個地道啲嘅美食。咁我本人就係沙溪人，隔離佢有個特色嘅古建築物嚟嘅，嗰度係嗰個碉樓嚟嘅，係啊，歷史遺產文物。以前就僆仔嗰陣時就在呢啲地方去食，同埋呢度就開咗好耐，即係你從我好僆仔好細個嗰陣時就到依家㗎啦，係啦。咁我今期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咁啊，如果大家覺得我影片唔錯嘅，咁啊亦都係歡迎大家可以俾翻個 like， 同埋可以作為鼓勵下，亦都得。咁啊，如果係想要中山珠海更多嘅樓盤資訊啊，或者係一個呢邊嘅分享嚇，咁啊大家可以加翻我微信，或者係了解更多，亦都可以加翻我微信或者 WhatsApp 嘅，係啦。咁啊，今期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呢個就係豆腐花嚇，但係呢個係抽點嘅，咁我就冇辦法試啊，叫阿抽試啊，你試下好唔好食？試一啖，試一啖，嗯。發下評論。好滑啊！好食係嘛？佢嘅豆漿味好濃。其實我哋以前食豆腐花咧，以前就好中意去街市，同爸爸媽媽去街市，因為街市必點一碗豆腐花。呢個就係我即係中意同佢一齊去嘅原因。係啊，即係以前就即係細個就未有咁嘅能力。咁啊，其實買到嘅快樂係多啲。OK，咁我分享就嚟到呢度嚇，祝大家生活愉快，我哋下期見啦，拜拜。